今日正式容許狗隻進入食肆，成個反應得好差，陰公豬 Taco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ig Dog Channel， 我係 Taco 媽。今日係7月9日，係歷史性嘅一日。今日正式容許狗隻進入食肆，我屋企樓下間連鎖餐廳都被抽中獲批，於是我就帶 Taco 喺餐廳食個下午茶，同感受下係咪真係寵物友善。我哋依家懷住戰戰兢兢嘅心情出發，因為都唔知最後餐廳會唔會安排得好混亂。我哋到達餐廳門口，有呢個標誌代表狗嘅可以進入食肆。呢度就係寵物區，就係呢4張台啦。呢度係餐廳最角落嘅位置。要 Taco 趴喺地下真係有啲心痛，因為見到少少食物殘渣喺地下。我哋終於順利入到餐廳啦。咁其實呢，我拖隻狗入嚟呢，成個反應得好差嘅，因為呢個係連鎖飲食集團啦，好多街坊都唔 suppose 有狗喺度出沒嘅，俾我個感覺係。之後呢度嘅職員呢，亦都唔係 nice 啦，佢好似照半支辦事。老細話呢度今日俾狗入咪入咯，但係佢哋對狗嘅態度係非常非常之差嘅。佢哋呢，每隔幾分鐘就走嚟睇我，啲狗冇周圍走喎，啲狗盡量唔好吠喎。之後又要我隻狗，因為大隻就要我戴口罩啦。不過都 OK 嘅，因為呢個係你嘅規矩，咁我哋都會照做嘅。不過我今日唔記得戴口罩，可惜嘅係我淨係記得帶尿片。經一事長一智，下次我就知啦。俾個建議大家，帶狗狗入食肆可以帶呢4樣嘢：狗帶一定要手拎或者綁喺固定嘅位置，掛住喺台同凳都唔得噶。記得狗狗坐凳嘅時候需要鋪墊，最後狗狗千祈唔好掂到台面啊！我用證件套嗰條掛頸繩輕輕咁掛喺 Taco 個嘴上面，扮戴口罩，其實佢一揈就會甩。要 Taco 戴口罩真係難為咗 Taco 啊！但 Taco 真係好乖啊，即使個嘴掛住條繩，都有靜靜咁陪住我哋，所以我哋用最快嘅速度食完就走啦。我哋都係中意幫襯小店多啲，感覺自在啲，唔使俾人監視住。今次嚟連鎖飲食集團都係為咗貪近，感受下氣氛。雖然整體嘅體驗都有啲差，冇乜特別都唔會再嚟，但係我哋都欣賞餐廳肯俾大狗進入。陰公豬 Taco 啊！陰公豬 Taco 啊！食完啦，走得啦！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條影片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！完成 Taco。帶 Taco 嚟睇下啲公仔，仲開心。